錢仔啊！Hello， 程志美。Hello， 我是 A10。今次咧，我就帶咗呢部 Sony 嘅 A7R Mark V 嘅相機同埋3支嘅 Sony 嘅鏡頭咧，同阿 A10影下相、拍下片。Let's go！ 金色，帶咗你好嚟，開工啊！今日啲。今次同 A10 去咗觀音草羅沙丘拍攝啊！我帶咗3支 Sony 嘅鏡頭啊，分別係20至70mm 4光圈嘅 G Lens、14mm 1.8光圈 G Master， 同埋支50mm 1.2光圈 G Master 鏡頭。而呢條片咧，除咗會講解我點用啲器材之外啊，亦都會講解一啲拍攝人像嘅小貼士㗎。高一點頭，對。咁而家咧，我就用緊支20至70mm 嘅 G Lens 啊。咁呢支鏡喺呢個環境影係非常之好，又可以歪啦，又可以 carry 啲。咁啊，影 model 嘅時候咧，就自由度更加大啦。支 Sony 20至70mm G Lens 啊，真係好輕巧，同埋用落真係幾方便噶，靈活性高。大部分喺沙丘拍攝嘅相片，我都只係用呢一支鏡啊，加上有20mm 咁歪啊，要拍大景人像都足夠噶。今日重金禮聘咗我嘅燈童啊，君拍。雖然拍攝當日天氣一般啊，密雲有少少雨粉，好彩就冇落大雨啊。我為咗增加畫面嘅立體感啊，我用咗一支閃光燈做壓光嘅效果，令到拍出嚟嘅人像更突出之外啊，背景嘅雲層影出嚟啊更有層次感啊。你伸手揸，這個比較我怕我入鏡啊，不怕不怕，如果你怕就唔使揸啦。走啦。好，好看啊。啊，小心一點啊！我要碌咗佢啊！好，準備，走啦！好看。拍攝人像要好清晰自己想表達嘅感覺，所以同 model 嘅溝通咧係需要好清晰。A10 係一個咧好有個性、對時裝潮流有觸覺嘅 model 啊，唔好見佢咁酷啊，其實佢性格好爽朗啊，同佢拍攝俾到我更多嘅靈感空間啊！蹲下來，真係出咩？雖然今次嘅拍攝主要係影相為主啊，但我都有用部 A7R5 嘅拍片功能。為咗增加畫面嘅氣氛啊，我選用咗 Creative Look FL 嘅風格外觀效果啊，拍出嚟都好啱呢個沙丘嘅感覺啊！咁啊，而家試下換支14mm 1.8啦。
為咗拍出嚟咧，想氣勢更加磅礴啊，我用咗支14mm G Master 超廣角鏡頭去營造啊空間誇張透視嘅效果啊。雖然用超廣角鏡係會有變形拉長嘅感覺啊，但只要被攝者企喺一個啱嘅位置，拍出嚟嘅都可以好好睇㗎。係呢個咩動作咧？請問什麼動作？愛心。差唔多天黑啦，我哋要由沙丘揸車去呢個中山區夜拍呢個街景啊，咁啊車程都要成個鐘㗎。嚟到呢個中山區啦，咁啊A天咧就換咗套好靚嘅衫啊，很 shy 啊嚇。咁啊我哋影夜景，咁啊而家咧就用支咧50mm 1.2光圈嘅 G Master 去影啦，因為都夜晚，咁一陣間就會打翻少少燈嘅，咁啊令到A天咧就更加 shine 啦。shy。對，這樣，雙手打開。晚上拍攝比起日間拍攝光源變化係比較少嘅，但光線咧就會較弱。我會用大光圈嘅鏡頭，例如 Sony 嘅50mm 1.2光圈嘅 G Master 同埋14mm 1.8光圈 G Master 嘅鏡頭啊。除咗增加入光量之外啊，相對部相機可以用較低嘅 ISO， 避免畫面產生更多嘅雜訊。夜晚拍攝人像啊，想增加畫面嘅立體感呢，首先要好好運用現場嘅環境光啊，有需要時就可以用細小嘅 LED 燈做補光之用啊，令到被攝者更加突出啊。要留意拍攝嘅時候啊，想被攝者更配合現場環境嘅氣氛呢，可以試下調校支燈嘅光暗啊同埋色溫㗎。我想要學廣東話。是嗎？對啊，但是是不是有點難？不難的，你找一個香港的男朋友就可以了。Far has never felt so far away than it does today, my dear. The world is spinning at a faster pace than I'm willing to face. 我看你的 IG，我以為你很酷，不說謊。哦，結果很有趣嗎？有一點啦，不是。這個叫反差，反差很大。對，反差很大。這個是好事。好事。影人像咧就唔一定係影 close up 先好睇嘅，人同環境嘅配合都可以增加畫面嘅可觀性啊。例如我用呢一支14mm G Master 嘅超廣角鏡頭啊，好適合喺一啲較暗嘅環境同埋狹窄嘅街道拍攝，影大景人像相就真係大派用場啦。拍攝咧終於完成啦，好多謝有份幫手嘅朋友 Raymond、冠柏、Andy 同埋 Model A 天。每次拍攝前期嘅安排咧係好重要嘅，而今次嘅拍攝大概都係5個鐘頭內完成啊，同預期嘅所需時間都差唔多。
器材方面都只係一機三鏡、一支閃燈同埋一支 LED 燈仔，盡量輕便啲，咁咧拍攝嘅時候心情就可以放鬆啲，構圖嘅時候就更清晰啦。When every road is closed and every flight has all but left, there ain't no buses that can bring me to where I saw you last. And all the bridges and all the towns have all but crumbled to the ground.